Hello，大家好，我係中誠居亞群啊。今日咧又揾到一套咧非常新嘅樓盤吓，就係我哋7號樓嘅維港灣吓，真正嘅樓王。咁我哋咧睇樓之前咧就睇下我哋嘅花園。咁其實喺樓下嘅話咧就有好多嘅運動設施嘅。咁依家現時就有啲業主咧喺度打網球啦吓。咁側邊呢一邊嘅話咧，亦可以打羽毛球嘅吓，空間咧就係非常之開闊，而且咧7號樓咧就只有一個大花園嘅，冇同其他棟咧共用花園吓。而且嘅話咧，樓下咧就係我哋嘅售樓部，咁平時咧上落樓巴車或出去買餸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依家咧就上樓上睇下呢套單位啦。呢個單位嘅話咧，海景係非常之靚嘅吓，因為咧前邊係完全冇遮擋嘅，直接望住我哋嘅大沙灘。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大堂，一樓咧就係屬於架空層嘅。咁平時咧，如果你有一啲單車電車咁樣放喺外邊呢度位置嘅話咧，都可以遮風擋雨嘅。同埋可以留意翻我哋呢個大堂嘅話咧，就好高吓，去到挑高6米嘅空間咧，係非常之舒適大氣。咁係屬於2梯6戶嘅喎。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電梯間啦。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去樓上睇睇。哇！呢個海景真係無敵啦！咁咧現嚟咧業主買入嚟咧就去到160-170萬嘅，現時嘅話咧只需要去到9字頭真係非常之筍嘅。其實咧樓上咧之前都賣過啲單位嘅，當時咧個買入價嘅咧，當時樓上高樓層少少咧就去到110幾萬嘅。呢一套嘅話只需要去到9字頭真係非常之筍嚇。咁我哋呢套單位咧就係屬於我哋7號樓嘅喎。咁現時大家見到啦，無敵大海景之餘嘅話咧，前面右手邊咧就可以望到隔離嘅樓盤啦。咁嗱，見到咧嗰邊咧就係泳池嚟嘅。咁後期其實喺呢度陽台咧都可以望到人哋游水嚇。咁咧其實樓下咧就係我哋嘅嚟講翻交通中心啦，所以上落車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同埋樓下咧就有我哋嘅超市啦嚇。咁同埋有一啲驛站你可以網上買嘢都係 OK 嘅。咁嗱，樓下就係沙灘啦嚇，落去游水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而且呢套單位係南向嘅嚇。咁我哋再入去睇下呢套單位嘅細節。咁入到嚟咧呢個係廳啦。嗱，大家可以留意翻呢個廳咧就係非常之開闊嘅。呢個廳嘅開闊嘅話咧，大概去到成3.8米咁樣嘅空間嗱，擺咗個大沙發，咁大嘅沙發咧都仲有咁大嘅空間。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台位，大家留意翻，擺咗4人餐台之後，空間咧仲係好闊落嘅。好啦，再過嚟睇下我哋嘅廚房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咁我哋呢個廚房嘅話咧，就係光線咧都係唔錯。嗱，呢邊嘅話咧，佢就有一個窗，呢個採光窗嘅話咧，呢個業主係已經係做咗呢個防蚊紗網噶啦。咁買落嚟咧就唔需要再去封窗咁樣嘅，裝咗熱水器啦嚇。咁呢邊咧就係擺冰箱位嚟嘅，自己再買個冰箱，已經係裝咗呢個萬家樂嗰個爐灶啦，抽油煙機呢啲咁樣嘅嚇。好啦，再過嚟睇下我哋啲房先。咁呢邊咧呢個設計咧就係動靜分明啦，餐客廳一體，另外咧就係房間嚇。咁呢邊嘅話咧入到嚟咧就係公共洗手間。咁呢個洗手間嘅話咧就特色闊落啦。咁同埋嘅話咧就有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嘅。再過嚟嘅話咧，呢個業主咧都係做咗呢個防蚊紗窗噶啦咁就防止呢啲蚊蟲進入咁樣嘅。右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間細房，我哋先睇間最細嘅房先。其實呢間房嘅話咧，當時買咧就計一半積嘅啫，係贈送一半嘅。光線係非常之充足而且嘅話咧就方方正正擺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同埋業主咧都係做咗呢個防蚊紗窗嘅喎，呢個位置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右手邊就係我哋主人房啦。咁呢個主人房嘅話咧，佢嘅特色咧就大套間啦嗱，呢邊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咁呢一邊嘅話咧就預留咗一個衣櫃位嘅。咁有一啲業主咧就可以自己咧買定製一個衣櫃，可以做到頂咁樣嘅呢個空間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房啦。嗱，呢個業主咧就擺咗呢個衣櫃喺呢度。其實咧啱已經講到啦，嗰度咧就擺個衣櫃，呢度仍然可以擺個衣櫃嘅。擺完衣櫃咧仲可以擺個1.5米嘅大床呢其實有1.8米大床嘅，佢嘅床褥咧就細啲，真正嗰係有1.8米嘅，仲可以擺床頭櫃。特色咧就係全海景咯無敵大海景，同埋咧呢個咧係有飄窗咁坐喺呢度嘅話咧睇下書嘆下咖啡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喎嗱，今日天氣係非常之好啦。同埋呢個業主係已經係安裝咗空調噶啦。咁呢間屋咧都係帶埋家私電器出售嘅。咁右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房啦。咁嗱呢個房嘅話咧就可以留意翻個空間擺咗個1.8米大床，仲可以擺2個床頭櫃。咁呢邊嘅特色咧就可以從呢個房呢度行出去嘅，對陽台嘅呢個陽台咧就非常之闊嘅
嗱呢個房咧就係南向嘅嚇，比較正南嚇，所以咧佢陽光嘅話咧就會曬到嚇，唔會話太曬嗰種感覺啦嚇。咁目前嘅話咧，只需要去到93萬嚇，買入價咧當其時去到160-170萬嘅嚇。目前喺維港灣咁樣嘅一線海景裏邊嘅話咧最爽嘅一套單位嚟嘅。咁如果咧有需要揾呢啲單位嘅話咧，就聯絡我。咁我哋公司咧就支持深圳各口岸車接車送嘅嚇。咁如果咧仲想睇更多嘅視頻嘅話咧，就歡迎訂閱我嘅帳號嚇。咁呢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